大家好，我係丁姐，仲記唔記得今年我哋嘅主題係咩啊？今年我哋用咗五行養生做主題，重溫一下。我哋上一輯喺五行養生之下咧，我哋就講咗木。木咧係對應咧就係我哋嘅筋骨嘅，所以我哋講咗好多咧強筋骨啦、去濕啦嘅湯水。咁然後今日嘅主角咧就係到心。五行咧其實就係講緊木火水金土，亦都等於對應嘅臟腑就係肝心脾肺腎。嗱，呢幾個字大家好熟啦。咁心大家一聽到一定諗到係咩？就覺得係心臟。唔單止，當然係強心臟或者護心臟咧，亦都係夏天咧我哋要注意嘅。咁譬如我哋做運動啦，我哋都唔好太激烈啦，因為已經好天氣熱啦，咁好容易點啊，boom一聲跌低。唔好以為係老人家嘅事，後生仔成日都聽到啲新聞。心除咗對應心臟，仲有一樣要對應嘅，就係我哋嘅心神。中國人咧有啲成語咧，其實真係好養生嘅。我哋有冇聽過心領神會、心神合一？所以心咧就係同神。神嘅意思咧係指我哋嘅精神狀態，甚至乎係我哋睡眠質素都有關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有陣時喺夏天特別容易咧就扎醒瞓得唔冧，都係呢個原因。好啦，咁我哋翻嚟今日夏天主打講心，我哋就同大家煲一個養心安神嘅湯，好嘛？養心安神會令大家冇咁猛啦，冇咁燥啦，搭公共交通工具啦，唔會同人鬧交啦。最緊要係點啊？夜晚黑瞓得好，跟住第二日好好精神。今日嘅湯咧就係用蓮子、百合、燈心草，然後茅根煲呢個安神湯。頭先咧我將個題目咧其實都講晒啲材料噶啦，咁所以我哋再介紹一下材料好唔好？頭先講啦，我哋今日主打呢個湯咧係夏天，相對應係心，咁咧係令大家寧心，包括寧心係有啲咩啊？大家成日聽噶啦。百合啦、蓮子啦，仲多咗兩樣，一樣咧就叫做呢個好得意嗬，一紮紮叫燈心草。通常咧，我哋喺小朋友嘅開奶茶咧會聽到嘅。點解會有呢樣嘢咧？就係小朋友有陣時咧會扎醒，瞓得唔好，瞓得唔冧，甚至乎咧半夜咧發噩夢。咁呢樣嘢咧就係小朋友、大人冇人家個個都啱。跟住有茅根，茅根咧就有清熱涼血嘅作用，咁所以頭先都講啦，我哋嘅心火成個人咪猛咯，咁所以咧降心火咧，我哋就用咗燈心草、茅根，同埋令大家安睡瞓得好嘅百合同埋蓮子，跟住就淮山。再講多少少，譬如蓮子咁啦，大家會見到啲蓮子咧有兩樣嘅。你又會見到而家咧有啲紅色嘅衣，即係外皮咁啦。另外咧亦都見到啲白色嘅蓮子嘅。蓮子裏邊咧仲有一樣嘢，不過我今日冇落，因為落咗擺喺個湯度咧，我驚咧口感冇唔好。嗰個叫蓮子心，蓮子心咧係綠色一條條嘅。有人甚至乎中醫會見你用蓮子心嚟焗水煲水，苦唔苦啊？唉，我哋形容咧，我哋嗰個年代咧叫哇苦到苦過弟弟啊！不過呢個年代咧可能唔明我講咩啦。好苦好苦，但係對咧清心火咧，特別係後生仔下，可能講緊你咧，好容易咧喺額頭咧出好多爆瘡啦，搞極都搞唔掂咧，你不妨用蓮子心咧去試一試，改善呢個問題。好啦，咁除咗咁咧，我哋今日咧仲有另個湯咧，飲落去好舒服甜啲嘅材料係包括咩啊？粟米。嗱，慣常有睇我丁姐湯水嘅頻道嘅朋友都知啦。我愛粟米嚟煲湯咧，哇！完全環保啊，一啲都唔嘥啊。點樣環保法啊？成棵粟米我完全要善用佢嘅，包括佢嘅外衣，我哋叫做咧粟米衣或者粟米盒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嘅外衣咯。外衣即係咧買翻嚟嗰棵粟米咧，成棵完完整整嘅，我哋搣咗先。跟住咧，你會見到一啲咧叫粟米鬚，跟住先到我哋平時見嘅粟米。所以咧，請各位咧留意啦，去買粟米嗰陣時候唔好貪方便。超級市場有一啲咧就係完完全全冇晒呢啲嘅，淨係見到一粒粒粟米、一條條粟米咧。我建議你就去街市買一棵棵嘅，由外邊嗰浸衣
到呢個粟米酥，到粟米完完整整都係你應該善用嘅。點解啊？原因咧就係夏天咧，我哋好容易飲好多凍嘢，於是啲水濕氣就積聚喺身體裏邊，所以要去濕嘅話咧，粟米呢個合呢個衣同粟米酥就好有幫助啦。如果女士們或者女孩子唔想有脹腿或者水腫咧，呢兩個特別有幫助，所以記住啦，全部都有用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夏天我哋呢個湯水咧，夏天就唔可以用太腍嘅肉咧嚟煲湯。之前咧我都介紹過㗎，幾時用豬展啦，幾時咧用豬脊骨啦，甚至乎豬尾骨啦。今日因為夏天，我哋就用豬展嚟煲呢個湯水。好啦，講咗咁多材料，我哋馬上去示範，好冇？好嗱，我哋馬上咧將啲材料咧示範。頭先講啦，因為夏天，所以咧我哋唔用骨類嚟煲湯，我哋就用咗一個豬展。咁有啲人又問我，咁同瘦肉有咩分別啊？其實係冇嘅，係豬嘅唔同部位。不過我自己本人咧好中意食豬展，特別係哇呢條咧筋咧飲少少豉油咧，真係美味無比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開咗先，開咗個火，好啦，我哋將嚿豬展咧擺咗落去。嗱，好多人成日問我呢個問題嘅嚇，究竟係齊水落、平水落，究竟係滾唔滾？我就滾起先落嘅，係啦。有啲人咧就話凍水先落，我就本人咧我就唔 prefer 嘅，我就會用咧滾咗水落。好啦，頭先講成個粟米唔好嘥啦，倒晒落去嚇，我哋好環保咁食晒所有嘢。咁於是你會問嗰啲盒咧係咪一定咧要紮咗佢？又唔係嘅，你成條你唔想嘥功夫咧就咁擺落去都得，不過咧就冇咁好睇。跟住呢個係淮山，成日都講噶啦，我中意買嗰啲淮山咧係少少攣攣地、攣攣公嘅。點解啊？呢啲係生曬淮山，生曬淮山咧係冇硫磺分過咧，個口感唔會有少酸味。咁啊，百合啦，百合基本上如果揀咧就係唔好太黃，唔好太感覺佢好似碎得好交關，咁嗰啲百合就冇咁靚咯。咁啊，蓮子用有衣嘅、有外皮嘅蓮子，蓮子心咧就冇噶啦，去咗噶啦，或者買嗰陣時其實已經冇噶啦。跟住呢個燈芯草或者叫燈芯花，兩樣都有人叫嘅，擺埋落去。最後茅根，茅根咧有啲剪碎咗，有啲長條啲嘅。茅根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，好容易咧因為鼻膜薄而咧流鼻血嘅話，茅根有止鼻血嘅作用。好啦，咁通常係咧，因為心火盛，咁啲血咧冇辦法，我哋叫做咧走出嚟咧，就會喺你一啲咧皮膚薄嘅地方咧，就好似頭先講啦，毛孔啊、鼻孔啊嗰啲皮膚比較薄咧，就會流鼻血。咁所以呢個咧家長亦都可以留意。咁因為夏天嘅湯咧，通常我哋唔需要煲好耐嘅。何謂耐同唔耐嘅標準咧？就係煲3-4個鐘叫耐嘅啦。而家老火湯咧唔需要煲到咧話，哇煲半日冇咁嘅事啦。咁所以呢啲夏天嘅湯水咧，個零鐘已經搞掂噶啦。等一陣再同大家見面。